好，呢個君澳灣單位亦都做好咗防漏膜，拆咗浴缸，做咗防漏膜，乾咗。咁而家咧就放咗水，就擲水測試。咁啊，至少試48小時，應該唔係48啦，應該2個半 day 嚟㗎啦嚇，2日再加半 day 嚟㗎啦嚇，應該就60小時，接近60小時啊！今日禮拜六晚上9點幾，咁我哋禮拜二9點鐘會再翻嚟係咁啊2日2.5 day，咁就睇睇嗰個情況啦。而家個缸咧都有接近寸幾深㗎啦，嗰個低位。高位就喺個企缸尾，都成隻手掌都浸晒咗㗎啦，成隻啲手指全部浸晒㗎啦，我攞翻起隻手先，好。咁觀察下啦，觀察下個水位有冇低到啊，或者睇下客廳嘅嗰啲牆身啊，有冇啲咩異樣發生啦，好，咁今個測試就講到而家，就而家度，拜拜。